Hello，大家好，我今日想試下用一張低糖低卡路里嘅士多啤梨果醬去整一個士多啤梨 BBQ Baby Ribs，即係豬仔骨。豬仔骨我就用咗呢隻嘅天然牌子啦，因為我想用氣炸嘅方式，所以今次就會用半份嘅豬仔骨完全解凍咗之後就揾廚房紙盡量印乾佢，有咁乾就印咁乾。印乾咗之後我哋就可以開始醃我哋嘅豬仔骨啦。醃料方面就會有牛油果油啦、海鹽啦、黑胡椒啦、西班牙嘅紅椒粉啦。落晒所有醃料之後就可以同我哋呢份豬仔骨做按摩噶啦。平均將所有醃料上下咁樣搽勻晒佢。為咗保持肉質嘅嫩滑同埋水分我哋係會用錫紙包住晒我哋成個豬仔骨，先至再放入去氣炸鍋。咁食嘅時候就仍然都會好 juicy 噶啦。我會用2張錫紙啦，第一張錫紙就會整咗一個兜嘅形狀啦，就擺嗰個豬仔骨啦，跟住再加多1茶匙嘅水入去，先至去包埋個豬仔骨，咁確保我哋焗嘅時候有足夠嘅水分去保持住肉質嘅嫩滑。跟住我哋就可以放入去氣炸鍋嗰度焗第一次啦。咁溫度大約就係180度啦，焗40分鐘嘅。咁因為我呢個氣炸鍋就得30分鐘，咁所以我陣間就會加多10分鐘。喺豬仔骨焗緊嘅時候我哋就可以預備我哋士多啤梨 BBQ 嘅醬啦。今次我就會試用呢個牌子嘅士多啤梨果醬，佢就用100% 新鮮韓國草莓去整啦。另外就係超級低糖，佢1樽嘅糖分就等於出邊16樽嘅份量噶啦。其餘嘅醬料仲會有無糖有機番茄醬啦、日本米醋、芥末醬、豉油同埋清水嘅。喺我哋去用個醬之前我哋就會攞去慢火煮一煮嘅，等啲味再出啲，同埋變得結啲。陣間搽上嗰個豬仔骨嗰度就再容易啲吸收啦。豬仔骨焗完40分鐘之後我哋就打開嚟睇一睇。你可以揾支牙籤喺最厚肉嘅地方吉一吉落去。如果你好容易吉到就代表你可以搽嗰啲士多啤梨 BBQ 醬噶啦。如果吉之後你發覺都比較難吉入去咁就可能要再焗多一陣。我哋開始可以掃醬汁噶啦。今次第一次就薄薄地底面搽一浸，搽完之後就翻焗180度大約5分鐘。今次就唔使包住佢噶啦。5分鐘之後我哋再攞出嚟搽第2次嘅醬汁。咁今次就搽得厚身一啲咯，其實已經好香啦。我底面上下反轉咗幾次 ，keep 住搽多啲醬汁，等佢陣間再入味啲，再香啲。我哋拎佢焗埋最後一次，都係大約180度。今次就2至3分鐘，焗好啦。哇，你睇下顏色幾靚，睇見都即刻想食。成屋其實已經布滿咗士多啤梨 BBQ 醬嘅味道。食之前再落啲新鮮嘅檸檬汁，酸酸甜甜，提升味道。好容易就切到落去，咁即係應該仲係好嫩滑啦，肉質非常之厚啊！我唔客氣啦，大家有時間快啲一齊試下整啦，下次見。